好啦，咁帶嚟呢個實驗青春咧，其實呢隻歌亦都係你寫嘅喎。係啦。係啊，原來我哋阿堂妹咧，即係都係呢個嘅全能嘅呢個嘅唱作人嚟嘅。多謝。會唔會自細就開始係去創作？我中學開始咁樣。中學開始就創作。即係我都有睇翻以前自己啲日記啊嗰啲，我真係好細個。哇！仲有寫日記喎。咁然之後就以前就已經開始會即係見到啲咩睇到啲咩書啊嗰樣嘢，咁就開始會寫低一小段靈感嘅嘢啦。咁實驗青春寫嘅呢首歌嘅時候，我係處於一個都幾迷茫嘅狀態，因為呢首歌其實大話其實原來數下都有10年㗎啦。嗰陣時就係拍緊幕後玩家嗰年，嗰陣時係處於一個我乜嘢機會都要捉緊嘅時間，即係當年係啦。咁所以變咗係，亦都係要好多嘢係要去實驗啊。青春就係咁㗎啦，你要不停去試，不停去挫敗，不停咁樣對自己失望。俾呢個世界線都好啦，都係一個過程咯。咁我問我媽：你嘅青春係咩啦？咁樣我阿媽就講話：我青春咪你咯咁樣。哇！嗱，呢句説話真係有啲後勁。好 touching。我而家諗翻都覺得有啲後勁，即係雖然係有啲近，真係有啲近，係即係其實你去諗翻，我哋而家大個啦，可能30零歲，然之後你諗翻你阿爸阿媽湊住你嘅時候，佢哋都係30零歲，分分鐘佢哋都腦筍未生埋，佢哋都喺你身上。學習去點樣照顧你，點樣去同你去一齊成長，同你去相處。屋企人對我嚟講，即係盡量揾多啲時間陪佢啦。雖然做嘢真係好忙，咁呢個都係其中呢首歌帶俾我嗰一輪嘅時候好多嘅一啲回憶啦，同埋好多感動嘅時候咯，真係。即係親情係最重要嘅。咁大個咗先學識同佢哋傾偈。係啊，咁同埋我即係聽堂妹咁講咧，其實就即係我覺得年輕人都唔應該躺平嘅，亦應該係捉緊你哋嘅青春，多啲去實驗佢，係啦，多啲嘗試，多啲努力去做你自己想做嘅事。咁我覺得無論今日你可能暫時好迷茫，但係通過你嘅努力咧，你一定會揾到自己想做嘅事嘅。係啊，真係啊，我都係咁樣認同，真係趁後生，加油，試多啲嘢，真係。加油，加油！